呢個火焰鮑魚海鮮鍋夠新意又鮮味。今次呢，我哋去咗一個美食團啊，有爽口彈牙、香噴噴嘅煲仔飯啊，又有肥美嫩滑嘅全蠔宴。呢個胡椒豬肚雞湯夠濃郁啊！飲完頭啖湯就打邊爐。大家好啊！今次呢，我哋參加咗旅遊360嘅一個江門台山2天團啊。咁價錢呢，就係星期日至到星期五呢係299，星期六呢係369嘅。第一站呢，會先去一家賣陳皮產品嘅鋪頭啦，再去蔡李佛文化陳列館啊，跟住呢，就會返去我哋住宿嘅伯爵酒店。咁酒店嘅附近呢，就有步行街啊。食完晚飯呢，大家都可以夜遊步行街啊。除咗街頭小食之外呢，都仲有商場啦，同埋一啲賣衫褲鞋襪嘅店鋪啊。咁第二日嘅行程呢，就會去海味街啦，同埋呢個梅家大院嘅。如果有興趣嘅就繼續睇落去啦。咁喺影片開始之前呢，歡迎大家訂閱我嘅頻道，仲有讚好、留言同埋分享我嘅影片啊！多謝大家嘅支持。今次呢，都係8點半喺羅湖，9點半喺深圳灣集合啊！我哋就揀咗喺深圳灣集合啊！咁9點半等齊人呢，我哋就出發去上旅遊車啦。呢一架啡色車身第15號車嘅就係我哋呢2日行程嘅旅遊巴。程呢，我哋先去新會，咁我哋先去江門新會食間中午飯。11點半呢，我哋嚟到呢一間叫做味道坊嘅餐廳食午飯啊。呢一個鑊仔裏面呢，就有蝦啦、鮑魚、蘿蔔同埋魚嘅。呢一大碗係粟米粥啊。服務員呢，讚完酒點完火之後呢，就淋上呢一個汁啊，跟住呢，就煮翻熱呢一個鮑魚海鮮鍋啊。呢個鍋呢，鮑魚夠腍啊，海蝦彈牙，啲魚又夠鮮甜喎，啲蘿蔔呢又索晒味。跟住呢一個係豆腐啊，再有雞啦，跟住有個菠蘿咕嚕肉同埋南瓜。呢一個上湯匙酥同埋茄子豆角。12點4上車，1點鐘嚟到呢一個陳皮莊園啊。呢度呢都有啲唔同年份嘅陳皮啦，同埋有各式各樣嘅陳皮產品啊。呢啲呢有10年以上嘅陳皮呢，都真係好香啊！咁價錢呢，大約係400-500蚊一斤啊。嚟到江門呢，我都想買翻啲陳皮㗎，但係呢，導遊話聽日我哋去嘅地方都會有陳皮賣啦。咁同埋呢一度嘅選擇都唔多啊，所以我最後都冇買到嘅。咁陳皮嘅產品呢，就有啲陳皮絲啦，可以就咁食啦。咁另外仲有陳皮花生啊、陳皮涼果啊呢一類嘅零食嘅。咁每一位團友呢，就有一碗陳皮綠豆沙。咁我就覺得呢碗綠豆沙呢，麻麻地啦，因為好稀啊，同埋冇乜陳皮味啊。1點半上車，2點鐘我哋就嚟到呢一條經梅村嘅蔡李佛文化展覽館啊。咁經梅村呢，就係蔡李佛拳嘅發源地啊。咁蔡李佛拳呢，係中國傳統拳術中嘅南拳之一啊。佢融合咗蔡家拳啦、李家拳同埋佛家拳嘅一種拳術，係由江門新會經梅鄉人陳響創立嘅。咁村裏面呢，除咗有蔡李佛嘅文化陳列館之外呢，
亦都有創立人陳響嘅故居歷史建築啊。咁呢度咧都會定期舉行一啲嘅國際武術交流啊，同埋陳響公誕辰紀念啊。咁我哋咧就入去呢一個陳列館睇下，呢度咧都展示咗蔡李佛拳嘅一啲嘅歷史文化，融合咗蔡家拳短手同埋腿技，李家嘅長手打法，同埋佛家嘅掌法，圖文並茂。呢度咧係行上去樓上望出去嘅景觀啊！咁行返出嚟咧，就見到牆壁上咧都係一招一式嘅壁畫。喺建築物與建築物之間呢，係有一啲嘅小巷啊。咁其中呢，有一條叫做出神入化巷，一條叫做梅花三弄巷啊。除咗武術形態之外呢，牆上面仲畫寫咗一啲嘅山水風光同埋詩詞啊。大約2點10個字呢，我哋就上車返酒店啊。返到酒店嘅時間大約係4點鐘。返上酒店休息一陣呢，大約5點半，我哋先再出去食晚飯啦。呢度係酒店對住嘅一個人工湖啊，環境都非常之舒適啊。朝早落嚟河邊散下步，一定好舒服啊！入到大堂呢，見到個樓底都係非常之高嘅。攞咗時卡之後呢，我哋就返上房間啦。今次我哋係住喺11樓啊。入房間睇下，入房間嘅左手邊呢，就係洗手間，我哋一陣間先再入去睇。右面呢，就見到一個衣櫃，咁裡面有拖鞋啦。咁隔離就係茶水櫃啦。有水煲啦，2支水同埋水杯，咁下面呢係有個雪櫃嘅。咁見到呢有個行李架啦，咁前面有個掛牆電視啦，咁同埋有張書台，有張凳，咁呢間房係有露台㗎。咁跟住轉右邊呢，就有張梳化同埋大床。咁房間呢都好光猛啊！咁我哋行出去露台睇下。望出去個景觀都係非常之開揚啊！我哋入去廁所睇睇，咁呢一入門口呢，就係見到馬桶啦，跟住隔離呢一邊就係淋浴間啦。咁其實呢，見到個廁所都好細嘅啫，一眼望晒啦。咁呢一度就係洗面盆啦，咁有水杯啦，番梘啦，跟住呢一邊呢係櫃桶，入邊有啲嘅梳洗嘅用品啦。
咁掛住呢一個呢係風筒嚟嘅。咁我再環繞房間一周俾大家睇睇啊。咁頭先呢就話廁所呢就唔係好大啦，咁但係我又覺得好骨子啊。咁同埋呢間房呢，整體佢唔算大，但係呢入到嚟感覺係舒服咯，企理乾淨啊。咁同埋有個露台啦，光猛同埋開揚啦，咁所以係舒服嘅。咁喺書台對住嘅牆身嗰邊呢，係有 USB 插頭嘅，同埋喺床頭嗰邊都有㗎。咁酒店隔離就係步行街啊。咁因為未夠鐘食飯啦，咁所以我哋呢就趁呢啲時間呢就去探一探路啊。咁步行街呢都係一啲嘅騎樓式嘅建築啊。咁騎樓底下呢都係一間間嘅商鋪啊。咁但係因為而家時間早啊，好多都係未開門㗎。咁我哋呢就會今晚食完飯呢，先再嚟呢一度行下個夜市啊。咁我哋呢就而家行返去我哋頭先呢落車嘅地方啊，即係河邊嗰個位置啊。咁我哋呢就準備搭車呢就去食晚飯嘅。我哋5點半上車啊。咁就6點鐘嚟到呢一度叫做三荃灣啊。咁落咗車之後呢，我哋要行大約15分鐘呢，先去到餐廳啊。咁其實呢度呢都係一個鄉村嘅地方啊。咁沿途呢會見到一排嘅碉樓啦，同埋一啲嘅農地啊。前面見到有幾隻走地雞啊。咁喺呢一度呢，轉彎入去見到嗰間就係我哋今晚食飯嘅餐廳啊。呢度嘅碉樓呢，係上世紀20年代嘅海外僑胞呢，喺海外賺錢返嚟起嘅屋啊，都已經超過100年嘅歷史啦。咁就以百年僑屋為依託啊，以僑鄉特色美食為主打啦。咁就利用山啊、水啊、稻田呢啲鄉村嘅資源啦，打造成一個中西融合又會美食嘅新景點啊，成為咗台山第一個嘅僑文化主題餐廳啊。我哋埋位開餐啊，一坐低呢，就已經見到台面有一個個嘅煲仔啊，原來係豬紅粥嚟㗎，粟米紅蘿蔔湯，跟住蒸魚啊，南瓜同埋豬肉丸啊，再嚟就係雞啦。呢一煲係黃鱔飯啊，但係啲黃鱔就比較碎同埋少啊。跟住呢個碌鵝啊，蒜蓉勝瓜、節瓜片、鹽菜。食完飯就落返地下周圍行下啦。咁就呢一度有個小賣部啊，有薑啦，同埋米啊。咁喺台山出產嘅稻米呢，都係一啲嘅優質絲苗米啊。因為水土嘅關係啦，米飯係粒粒分明、爽口同埋彈牙。我都真係想買返幾包米返香港啊，不過路途嘅問題，
猶豫咗一陣，最後都冇買到啊。雖然呢一度係鄉村地方啊，但係因為加入咗文化旅遊嘅新元素啊，所以都成為咗一個新嘅旅遊打卡熱點啊。細心咁去觀察同埋欣賞呢，呢度都係一個非常之有特色嘅地方啊。大家食飽飯呢，就回程返酒店啦。咁我哋就沿返頭先入嚟嘅地方呢，慢慢咁樣行返出去。咁我哋7點3個字上車啊，咁大約半個鐘頭到啦，7點9個字就返到酒店啦。咁喺酒店門口落車呢，我哋就直接夜遊呢個步行街啊。咁見到騎樓建築物嘅地鋪呢，全部都開晒門啊。咁加上呢又有燈光啦，咁同頭先5點幾嗰個時間呢係完全兩個景象啊。可能係平日嘅關係啦，啲遊人呢都唔係咁多啊。行下行下呢，都覺得有啲熱同埋口渴啊！見到有間糖水鋪啊，咁啊想食啲凍嘢解下渴啊，都好多款式啊！咁我就叫咗木瓜紅豆西米芋圓啊，咁啊10蚊有一大碗啊！材料夠多啊，未食都已經涼晒啦。食完糖水呢，就繼續行下街啊！如果别错过啊，上一批是49克，指定是99。那么晚上还要看见南瓜，本场女的你看上。手工如果别错过，手工如果别错过啊。缔造价值，传承真愛，情到最深處，真愛周6行。除咗地鋪之外呢，仲有商場啊。仲有呢一間華潤萬家超市啊！行下行下呢，就嚟到呢一條小食街啊！咁路邊呢，就擺滿一檔檔嘅車仔啊！呢一條步行街呢嘅範圍都唔細啊！咁我哋左穿右插咁樣呢，行下行下都行咗好多嘅鋪頭啊！我哋呢行到大約9點半鐘左右啦，咁就大家都有啲攰啦，咁跟住我哋就回程返酒店啦。大家早晨啊！咁琴晚呢就落好大雨啊，咁而家望出去呢個天都好多黑雲啊，一陣間呢都準備落大雨噶啦。7點半就落餐廳食早餐啊！呢一間酒店嘅餐廳呢好細啊，咁同埋都冇乜嘢食嘅。咁如果唔係落大雨呢，我哋都打算出去行下揾下嘢食啊。導遊呢就約咗我哋10點半鐘出發啊。出邊呢落緊好大雨啊。咁我哋食完早餐呢，想出去行下散下步都唔得啊。11點3去到海味市場啊！咁原來呢一個海味市場唔係好大嘅咋，咁佢兩邊加埋嘅鋪頭大約有10零間左右。咁啲鋪頭呢都係賣一啲嘅蝦乾啊、蝦米啊、
魚乾仔啊、瑤柱、一啲嘅花膠、冬菇呢一類嘅。100蚊斤嘅魚乾仔呢，咁我就買咗半斤啊。12點鐘上車，5分鐘嚟到呢一間餐廳啊。首先呢，飲呢一個紫菜蠔湯啊，跟住呢一個係生蠔煲仔飯啊。今餐呢係豪門海鮮宴啊。隻生蠔咧都肥美嫩滑啊，跟住呢個係炸生蠔啦，跟住係生蠔炆雞啊，白灼蝦，清蒸一夜情馬友啊，水煮生蠔，上湯白菜。清蒸馬蹄肉丸啊，蠔油生菜，最後係蠔仔煎蛋啊。1點半上車，2點鐘呢嚟到呢一個梅家大院啊。雨勢呢已經冇頭先咁大啦，不過都仲係雨微微啊，咁所以大家都仲係要擔住把遮啊。咁梅家大院呢就位於台山市嘅瑞芬鎮啊。咁就喺1931年呢，由當地嘅華僑創建啊。咁大院佔地80畝，咁就有108棟2至3層大騎樓嘅樓房啊。咁就長方形咁樣排列啦，整齊劃一嘅。而中間呢，就有40畝嘅空地呢，係專係俾一啲嘅商販擺賣嘅。咁成個梅家大院呢，就好似一座4方城咁樣啊。因為咧，當地嘅華僑咧，大部分嘅人都係姓梅嘅，所以咧就叫做梅家大院啊。咁曾經咧都有電影嚟呢一度取景拍攝啊，咁所以令到呢一個梅家大院都有一定嘅知名度啊。呢一度咧都有啲賣當地特產嘅鋪頭啊。可以上樓參觀啊！上面曾經係一啲嘅電影嘅拍攝場地啊。3點鐘回程去中山嘅三鄉食晚飯啊。5點鐘嚟到呢間稻香園食晚飯啊！今晚呢係食火鍋啊，有鯇魚片啦，呢啲係薯仔同埋一啲嘅肉丸啊，咁仲有一啲嘅淮山啦。咁湯底呢就係一煲嘅胡椒豬肚雞湯啊！導遊呢就話叫我哋飲咗湯先啊，但係我哋呢快過頭啊，已經將啲食材落咗落煲湯度啊！呢煲湯呢，胡椒味好重啊，好飲啊！最後呢，就係呢一個臘味煲仔飯啊！咁因為呢晏晝嗰餐食得太飽啦，咁而家晚餐嘅時間又早啦，所以大家都食唔到幾多嘢啊！食飽晚飯呢，6點半就回程返香港啦。咁2日嘅行程就完結啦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最後要講返啦，喺回程嘅時候呢，每人有1隻臘鴨髀啊，返到屋企先拆出嚟啊，咁啊影俾大家睇。